Hello，大家好，歡迎嚟收睇新嘅一集天話說。咁呢一集咧，我會講嘅一個電影啦，我自己非常中意嘅一部電影，亦都係一部講述未來嘅電影啦。叫做《The Dune》沙丘。咁呢部電影咧，我都重複睇咗好幾次嘅。咁樣呢個第一次睇嗰陣時咧，呢個主角阿 Paul 咧係非常之有魅力㗎啦。佢由一個溫室中長大嘅一個王子咧，喺一個公爵嘅保護之下咧，點樣一步一步變成一個大人啦，非常之有獨立思想啦，同埋佢可以擔下大旗嚟反抗呢個當時候呢個帝國嘅控制啦。咁呢個係一部非常之有魅力嘅電影啦，我非常之中意。咁點解今集會講到呢一個電影咧？係因為我重複睇咗好幾次之後咧，覺得其實咧喺呢部電影入邊咧有一個角色咧更加之迷人嘅。咁其實咧我會覺得咧成部電影最迷人嘅角色咧，其實唔係阿 Paul，係邊個咧？大家估到冇？其實係佢阿媽啊，Jessica。咁其實咧，點解我會咁中意呢個？點解我會特登抽出一個？點解我會特登抽出 Jessica 嚟講解呢一集咧？係因為咧，我發覺咗成部電影啊，《The Dune 一》同埋《The Dune 二》咧，睇起嚟表面上咧，阿 Paul 係其實一個男主角啦。當然導演都係想阿 Paul 塑造成為一個英雄嘅印象啦，呈現俾大家睇。佢其實就係一個男主角。咁其實咧睇咗好幾次之後咧，我先發覺其實真正背後嘅幕後黑手啊，可以話係推進成件故事嘅形成啊，就係佢阿媽，阿 Paul 嘅阿媽 Jessica。咁樣點解會咁咧？我哋接落嚟就睇下一啲片段啦。一開頭咧，好非常之有趣嘅就係一開頭咧，呢個阿 Paul 啊，一開場嗰陣時咧，係俾佢媽去逼一個早上啦。咁呢個阿 Paul 咧就俾佢媽叫嚟呢個食早餐嘅時候咧，逼佢練習呢個梅音啊。梅音係一個響 The Dune 嘅呢個電影世界入邊咧幾特別嘅一樣嘢。咁樣梅音咧係指姐妹會嘅一個獨特技巧嚟嘅，就係控制喉嚨嘅一啲頻率咧，發出一啲聲音，而去命令控制所聽到呢個聲嘅人啊，去控制佢哋嘅大腦，叫佢哋做咩就做咩，幾乎就係可以話係催眠術之一啦。咁樣點解喺電影嘅一開頭咧，阿 Paul 咧會咁討厭呢一個練習咧？係因為背後咧，其實咧你睇好幾擺之後，你就會發現咧，阿 Paul 喺呢個溫室中長大咧，尤其是喺佢同佢爸爸對話嗰陣啊，其實佢係非常之敬佩佢爸爸嘅。佢爸爸呢度咧係一個非常之正氣啦，非常之有領導風範嘅一個領導人啊！佢唔係靠呢啲硬控制嘅技巧咧，去控制佢呢個星球嘅，而係靠嘅係一啲領袖嘅風範啦，一啲好有氣質，而去令人佩服佢嘅。咁阿 Paul 響佢呢個家庭長大，自不然咧就會好敬佩佢爸爸呢種咁正氣嘅一個咁正氣嘅一個感染力啦。咁樣當佢媽媽叫佢練習呢個梅音嗰陣咧，佢會非常之討厭，因為佢唔係一個令人佩服嘅，係一個硬控制啊，即係逼人或者去甚至乎係可以話係催眠去一啲用催眠術去控制一啲人咧100%服從。佢講咩就做咩㗎啦。咁樣咧可以亦都睇到咧 Jessica 一開頭咧，即係佢媽咧，一開頭就已經係開始話係鋪墊緊一啲，點解男主角會俾佢媽去俾佢媽去逼去學習呢一樣嘢咧？因為其實 Jessica 響佢嗰陣啊，就知道咗將來不久會發生一啲事情咧。咁令到呢個阿 Paul，即係佢嘅仔咧，如果冇學習呢個梅音啊，
係會好蝕底嘅，甚至乎係生存唔到落去嘅。咁好明顯啦，電影接落嚟就係會出現咗一啲使者嚟到傳召佢呢個老公 Jessica 嘅老公 Leto 咧，呢個Atreides 嘅公爵咧，就係叫佢去take over 呢個新嘅星球啦，成為嗰度嘅霸主咁樣啦。咁 Jessica 身為姊妹會嘅呢一個姊妹會入邊嘅一個姊妹啦，當然佢已經知道當呢一件事發生嗰陣咧，就係離呢個屠殺不遠噶啦。咁點解會咁樣咧？當時候 Jessica 知道咗呢個傳召嗰陣咧，就係知道咗呢個帝王啊，呢個 Emperor 咧，響咁多個星球入邊咧，一早已經係同呢個姊妹會咧達成咗共識嘅，就係有一日咧，當 Jessica 幫呢個公爵誕下呢個其實會生阿坡落嚟啦，咁樣生開阿坡落嚟之後咧，佢就會造成，因為 Atreides 喺嗰陣時係靠着一啲好優秀嘅打鬥技術咧，而係聞名嘅喺嗰個各種星球當中。咁 Jessica 當然知道啦，如果傳召發生嘅話咧，咁 Jessica 當然知道有一日呢一日會到嚟咧，所以佢就已經同呢個 Baron 咧講要求啦，留低一個人嘅性命，就係佢嘅仔啦，阿 Paul。咁樣好明顯呢個場景咧就係透露咗其實 Jessica 咧係知道咗成件事嘅。呢個成個大屠殺咧係一個姊妹會同呢個帝國咧配合嘅一場演戲嚟嘅。叫佢去接受呢個生產香料嘅星球啦。咁呢個生產香料嘅星球，自不然係成個電影背後最重要嘅一粒星球嚟嘅。只有呢一粒星球咧，先會產生呢個香料。而香料咧係可以而家作為呢個解釋咧，可能有啲人未睇呢個 The Dune 啦，所以我會解釋長少少嘅。咁呢個香料咧點解會咁重要咧？係因為喺呢個背景當中，喺未來世界呢個背景，喺呢個電影嘅背景入邊咧，依班人咧，喺未來咧冇靠一啲電腦嘅技術，喺嗰個時代嘅背景係咪電腦係被禁止嘅？所以呢個香料咧，自不然變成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資源啦，因為佢可以令人長壽啦，可以令人嘅生命變得非常之長壽啦，可以變得有特異功能啊，甚至乎可以睇穿未來同過去啊！呢啲都係呢啲香料之所以會咁重要嘅原因啦。當然佢背後仲有好多用處啦。呢個香料咁呢個香料咧再講落去就太長噶啦。咁樣當呢個帝國咧去傳召呢個公爵去接受呢個星球 Arrakis 嘅時候咧，表面上睇起嚟好似係一個獎賞啊，但其實咧就係已經鋪排咗咧，要屠殺呢一成個家族，因為佢哋嘅戰鬥能力咧達到一個不可思議嘅高度啦。咁樣第二集 The Dune 就有講到呢個國王咧，其實係非常之妒忌嘅。所以如果有一啲人選佢非常之優秀啊，或者非常之厲害嘅角色嘅話咧，咁呢個國王咧係會非常之妒忌嘅。咁樣佢就會諗盡辦法去殺咗佢嘅。咁呢個當然啦，阿 Paul 嘅老豆就變成咗其中一個目標咯，目標人物。咁帝國要殺咗佢，Jessica 係知嘅，不過 Jessica 喺嗰個時候咧係唔可能話俾佢老公知嘅，因為如果佢話俾佢老公知嘅話咧，咁呢成件事就唔會發生噶啦。點解佢會知道呢成件事會需要發生咧？咁接落嚟咧係會講到喺當呢個 Atreides 呢個家族被滅亡咗之後咧，當然啦，阿 Paul 好幸運咁生存落嚟啦。咁 Jessica 就知道佢需要喺呢個星球咧去揾一個古老嘅民族啊。咁呢個古老嘅民族咧叫做 Freeman， 流傳喺呢個民族嘅一個謠言咧，來自一個外來星球嘅一個聖母同一個救世主。咁
Freeman 咧就會跟隨呢個救世主咧嚟到成功反抗呢幾百年嚟嘅一個暴政啊，就係 Harkonnen 家族咧，亦都係幫帝國喺呢個星球入邊咧謀取呢啲香料㗎啦。當然Freeman 咧係一啲原始嘅民族啦，喺呢個星球咁樣就變成一個暴政底下嘅一個 target 啦。長此喺暴政底下，當然佢哋係非常之壓抑㗎啦，需要反抗，但佢哋冇一個領袖啊嘛。咁呢成件事咧，佢哋都唔知嘅。但 Jessica 係知道呢個謠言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姊妹會咧一早已經用一啲特異功能咧去預測咗一啲未來會發生嘅事。咁樣咧，可能預測咧並唔係咁清晰嘅，佢係一個非常之模糊嘅一啲描述啦。Jessica 咧為開驅使成件事發生咧，佢就跟住呢個謠言嚟到一步一步咁逼呢個謠言嘅發生。不久將來啦，當然啦，喺故事入邊，佢兩母子當然係遇到咗 Freeman 呢個古老民族啦。咁樣遇到咗呢個古老民族咧，咁佢就為咗喺 Freeman 呢個民族入邊造成呢個聖墓咧，咁佢有一啲需要做嘅儀式啦。當然係飲咗呢個生命之水啦，就係非常之濃縮嘅一啲香料啊。香料本身咧唔係一個濃縮版嘅，佢哋 Freeman 咧係一個古老嘅民族啊，呢個星球入邊，所以佢哋有一個好濃縮版嘅香料。咁樣謠言入邊咧就係講呢個聖母，如果呢個係一個聖母嘅話，飲下呢個聖水嘅聖母咧，呢個女子咧佢係唔會死嘅，咁就會變成佢嘅呢個民族嘅聖母啦。咁樣 Jessica 當然知道啦，佢需要完成呢個儀式。如果佢飲下呢個香料死咗嘅話咧，咁佢就當然做唔到呢個聖母啦。但佢知道自己必須要飲下呢個聖水，先至可以驅使成件事發生嘅。佢當時候都冇辦法之下咧，佢就飲落嚟。咁當然啦，故事佢係冇死到嘅，佢就變成咗 Freeman 入邊完成咗呢個儀式嘅聖母啦。咁佢有咗呢個聖母標籤呢個地位之後咧，要呢個預言去發生嘅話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因為喺呢個時候咧，阿 Paul 仲係一個佢嘅本性啊，仲係一個嚟自一個非常美麗、非常溫馨一個溫室中長大嘅一個性格。佢知道如果阿 Paul 唔完成呢個蛻變嘅話咧，佢係唔可能變成呢個民族呢個 Freeman 真正呢個民族嘅救世主。接落嚟咧，佢唯有去逼佢呢個仔咧去南下嘅。如果佢統領呢個 Freeman 南下嘅話咧，當然呢個故仔亦都講到阿 Paul 已經預測到，如果南下嘅話咧，會造成好多傷亡啦。阿 Paul 一開頭都唔願意嘅，因為佢媽咧成為咗呢個聖母之後咧。當然佢有呢個聖母嘅地位之後，佢就不斷咁去收僆啦。因為佢響姊妹會咧都學習咗好多呢啲宗教形式嘅一啲系統式嘅去收僆啊。咁樣亦都應驗咗咧呢個電影嘅背景啊，係非常之濃厚嘅一個宗教，係非常宗教濃厚嘅一個未來世界嚟嘅。咁樣講翻嚟呢度啦，咁呢個 Jessica 咧亦都利用咗好多響姊妹會學習到嘅一啲宗教形式嘅手法咧，去俘虜 Freeman 嘅一啲心啦。點解咧？因為正話講到 Freeman 係一個長期被打壓嘅一個民族嚟嘅，響 Harkonnen 呢個家族入邊。咁樣佢以聖母嘅形式出現同埋收僆咧，係因為佢知道呢班人啊係需要一啲精神嘅寄託。咁樣佢就不斷咁宣傳咧，同埋散播咧佢嘅仔啦，阿 Paul 啦，其實就係救世主，可以帶領佢哋咧去完成呢個反抗革命啦，可以成功推翻呢個帝國嘅統治啦、暴政啦。
嚟推翻呢個赫根恩家族嘅掌控啊。咁其實咧其實呢度有一個伏筆㗎，就係 Jessica 當然佢去催眠呢一班長期被打壓嘅 Freeman 咧，嚟到慫恿佢哋去參加呢個所謂嘅聖戰啊，就係推翻之前嘅暴政，以為會帶嚟嘅咧係一啲自由啦。當然你要實行一啲革命嘅話，為嘅係咩咧？為嘅就係更好嘅生活啦，離開呢個暴政啦，同埋被打壓啊，好壓抑咁生存落去一啲嘅情況啦。但佢唔知道咧，其實阿坡一早已經當佢越嚟越睇清楚呢個未來嘅時候咧，佢其實知道咧，如果佢南下帶領呢班 Freeman 南下嘅話咧，帶嚟嘅唔單止係一個革命啊！革命嘅途中咧，會好多人死啊！咁呢班信佢嘅人啊，呢班相信佢係救世主嘅人啊，都係會逃不出死亡嘅命運啊！咁樣阿坡佢係唔想去應驗呢個預言嘅。如果佢應驗咗呢個預言嘅話咧，佢成為救世主嘅話咧，咁呢班 Freeman 啊，帶領住呢班 Freeman 去參加呢個聖戰咧，死嘅人咧係億聲嘅，流下嘅血咧亦都非常之打仗係咁啦，好恐怖啊，好多人會死嘅。咁阿坡原本係唔想嘅，咁樣呢阿媽咧就一直咁逼佢啦，咁樣逼佢南下啦，驅使成件事嘅發生啦。咁樣冇辦法之下，因為故事係會發展落去嘅，咁樣當然係會有南下噶啦。當然佢係打贏第一場聖戰啦，就係響呢個殺咗呢個赫根恩公爵啦，響呢個帝國手上搶下呢個地位翻嚟啦，同埋硬娶佢呢個女咯。即使係響愛嘅人面前咧，佢都毫不掩飾咁樣去娶佢女翻嚟啊，為嘅就係攞到一啲實權啦，向帝國嘅手上攞到實權啦。因為就算佢響呢個第一次聖戰贏得勝利之後咧，咁其實如果佢當下殺咗呢個國王咧係冇用嘅，因為帝國響嗰個背景啊，帝國係擁有一啲好恐怖嘅武器嘅，佢可以摧毀成個呢個 Arrakis 啊或者 Freeman 成個種族啦，會形成一啲不可逆轉嘅劣勢，咁樣佢逼呢個帝王咧嘅女嫁俾佢啦。睇完 The Dune 1同 The Dune 2咧，都係非常之順住呢個電影嘅流程去睇落去嘅。睇完之後咧，我喺網上搜索更多資料啦、背景啦，竟然發現咧呢個 Jessica 點解會抽呢個 Jessica 嚟做呢個今集嘅主角咧？係因為原來阿坡原本就係計劃之一啊！咁姊妹會咧一開頭咧計劃咧係叫 Jessica 咧係生女嘅，同呢個 Leto 嘅公爵。喺嗰個時候，姊妹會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組織嚟嘅。佢響姊妹會先正係幕後嘅統治者。姊妹會有好多不為人知嘅手段啦，其中一個手段咧就係不斷咁控制一啲有優秀基因嘅領袖啦，利用佢哋嘅基因啊，而誕下一啲佢哋可以控制嘅人啊。咁樣 Jessica 係姊妹會嘅成員之一啦。原本呢個計劃就係咧，姊妹會咧要求呢個 Jessica 咧同優秀嘅公爵咧生下呢個女嬰兒啊。咁樣姊妹會係可以有呢個技術去控制媽媽啦，嗰個懷孕嘅媽媽啦，可以控制佢哋嘅嬰兒咧係生下男啊或者女。透過一啲身體上邊嘅催眠啦，我唔係咁清楚。不過咧，佢哋係可以控制生男或者生女嘅。咁樣姊妹會係要求 Jessica 咧同公爵生女嬰兒嘅。咁樣點解會變成男嬰兒咧？我相信我唔係咁深入啦。不過我相信 Jessica 係如果佢跟住姊妹會嘅命令去做嘅話咧，咁樣 Jessica 永遠都係姊妹會嘅一個普通成員。
咁樣好明顯就係過後會被犧牲㗎啦。咁樣 Jessica 咧，之所以有一個咁大嘅影響力啊，係因為佢一早已經喺姊妹會入邊咧，已經有個疑心㗎啦。佢一早已經有呢個安排咧，想摧毀呢成個制度，逃離出呢個姊妹會啊，然之後將自己變成一個有地位嘅人啦，可以話係。咧佢就幫呢個 Leto 公爵咧，就誕下咗阿 Paul 啦，男嬰兒啦。咁樣驅使咗嘅成個計劃咧就係亂咗啦，咁樣就變成當年啊好耐之前預測到嘅呢件事咧就會發生啦，就係呢個聖戰嘅發生啦，就係阿 Paul 會變成呢個Freeman 嘅救世主，然之後會出現一個好大嘅革命啦，好多人會死啦，當然，所以你會睇到咧成件事嘅幕後啊，The Dune 1、The Dune 2咧。真正嘅幕後黑手啊，其實就係 Jessica。有佢要生下阿 Paul之前啊，佢就開始計劃呢成件事嘅發生啊。而生下男嬰兒之後啊，佢仲要同姊妹會解釋講，佢同阿 Leto 係真愛啊。而 Leto 咧呢個Atreides 嘅公爵咧係非常之希望有男嘅繼承者，佢就咁樣同呢個姊妹會解釋啦。So 佢第一個嬰兒咧就係冇得揀啦，變係男性啦。所以佢第二集咧先會誕下第二個係一個女嬰兒。冇變啦，因為佢第一個男嬰兒第一個 baby 咧，第一個仔咧已經係男仔嚟嘅。咁樣佢已經係順住呢個預言去發生開㗎啦。佢就係呢個做咗呢個Arrakis 嘅聖母啦 ，Freeman 嘅聖母啦。同埋佢嘅阿 Paul 咧已經係順住呢個預言咧變成咗呢個 Freeman 嘅救世主㗎啦。接落嚟亦都係會拍第三集啦，今年會有第三集啦。希望會係好似同1同2都咁好睇啦。咁呢個 Jessica 咧城府啦，好有革命嘅心啦，好多手段啦。佢同阿 Leto 嘅愛應該都係計劃嘅一部分啦，唔係純愛啦，咁樣都有好嘅。咁我哋拋開呢啲唔講咧，咁其實佢好嘅一方面咧，咁其實佢應該係愛阿 Paul 嘅，佢至少佢對阿 Paul 嘅愛，呢個母子嘅愛咧係真嘅。雖然佢成日會控制住阿 Paul去做一啲阿 Paul 唔想做嘅嘢啦，可能呢啲都係因為如果佢唔照住做嘅話咧，就逃不出死亡呢個命運啦。因為如果佢冇學梅音嘅話，佢學唔好呢個梅音嘅話，佢就逃唔出之後嘅追殺啦。好多時候佢都需要呢個梅音啦，幾特別嘅呢個電影。The Dune，我亦都好中意呢個電影啊，因為佢除咗一啲好傳統嘅講述未來嘅一啲古仔咧，都係充滿一啲機械式AI 電腦呢啲之前嘅都係咁一律都係一個樣嘅呢啲講述未來嘅。但呢一部咧係非常之經典嘅，佢係話呢個未來嘅世界咧係冇電腦嘅。因為喺呢一個歷史，喺呢個世界嘅歷史入邊咧，佢哋已經同呢個 AI 人工智能發生咗另外一段歷史嚟嘅。佢哋同呢個 AI 發生咗一啲更加恐怖嘅戰爭啦，死咗好多人啦。所以嗰個年代嗰個歷史咧係發生咗，佢哋唔允許有電腦存在嘅。所以你可以睇到點解宗教形式咧喺呢個世界入邊係咁濃厚啊！咁有權力權勢嘅係因為你要控制人啊，你除咗係用一啲武力一啲非常之科技嘅方法之外咧，咁冇其他辦法㗎啦，就係宗教形式嚟到控制人類嘅思想㗎啦。當然啦，咁作為呢個故事嘅鋪墊咧。
你可以話係需要一啲嘢去令到呢個人類啊變成一啲強大嘅民族啦、跨星球嘅一個種類啦、物種啦。呢個最重要嘅核心咧，而係香料呢兩樣嘢，香料同埋呢個宗教就變成咗呢個未來世界嘅入邊未來嘅一個描述嘅一啲重要嘅資源啦。非常之有趣呢部電影。有未睇嘅朋友咧，可以去睇下啦，都幾唔錯嘅呢個電影。今年應該會出第3集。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鍾意呢一集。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